好啦，嗱，我哋今日開 Journey Together 嘅 ETB 啊 ，Elite Trainer Box 啊。嗱，我呢盒咧就正價喺 Pokemon Store 度買嘅，喺 Pokemon Center 個網站。其實我已經開咗盒嘅啦，之前係冇抽到好嘢嘅。嗱，咁我哋而家一齊睇下呢本嘢先啦。嗱，其實咧呢度有幾張卡都幾想要嘅。嗱，呢啲 skip 咗啦，skip 咗張咩？呢張奇松莉莉亞嘅 AR 都幾靚。呢張急凍你都 OK 嘅，我覺得。跟住張 N 嘅都 OK 啦。跟住最想要咁梗係莉莉亞同奇樹嘅 SL 啦。其實全部 SL 都幾好嘅喺美版嚟講。咁呢張 promo 啦，係真會有。咁冇乜特別嘅都。啲 SR 都呢啲都幾地獄嘅其實，但係 SR 咧其實都係想要莉莉亞啦，係咪？莉莉亞嘅皮皮，咁其實冇乜特別啦。好啦，咁你哋都係想睇開卡㗎啦，應該。好，咁呢大馬片先。好啦。入面係有呢啲啦，你哋都見過啦，色仔俾你打的用嘅。嗱，我都好少打的其實。張 promo 都幾靚呢度，冇白點都印得幾好嘅呢張其實。跟住仲有能量卡啦，打的用嘅。跟住咧，哇！呢套咧，其實冇乜用嘅都係，因為我已經有好多。跟住咧，到重頭戲喺呢度，就係咧嗰9包卡啊，係咪9包？3、4、5、6、7。28、8、9啊，係有9包嘅呢個入面，攞咗一張卡，跟住呢個9包卡啦，睇下邊包先啦，OK啦，睇下包先，好啦，等開呢包先就得。你哋如果冇 follow 我 IG 都 follow 翻 IG 啊。仲有如果呢度有啲外國嘅觀眾咧，咁咧，但係你哋又想買卡咧，可以睇下我 eBay 嗰個嘅。我 eBay 個 account， 我會擺喺 description 嘅我個 IG link 同埋我嘅 eBay account。擺落去俾你睇。撞到部相機。好啦，跟住第2包。嗱，你見後面嗰啲擺設咧，就卡啦，都係啲我幾中意嘅 PSA 10嘅卡嚟嘅。你係想，如果你係想睇我啲鑑定嗰啲卡咧，都可以喺我啲片度留言，可以喺可以喺 IG 啊，兩隻樣嘢，可以喺我 IG page 嗰度啦，或者喺呢條片留言都 OK 嘅，我唔介意。跟住啲卡擺喺呢度，啲卡擺喺呢度。
跟住仲有啲咩？冇乜特別啦。啊，仲有入把開嗰個嘅嗰個叫咩？熱血的鬥戰場啊，定咩啊？嗰個啦，我係冇買到，因為前排炒太貴，未有錢買。咁如果你想支持我，都 subscribe 我 like 呢條片。哇，邊個橋 ？OK， 攞翻個套先。好啦，翻嚟啦。哇，好論盡啊今日，跌晒啲嘢。咁啱啱講到係啦，都支持下我啦。我其實都開咗呢個 channel 都2個月，但係我片又唔係好多嘅拍得，因為我喺外國啦。咁我讀書，我係留學讀書㗎啦，咁又冇乜時間去拍片。加上呢，我留學啊嘛，之後寄宿啦，又唔想對住同學好尷尬，係咪先？看唔到，但係我都有 keep 住開卡嘅自己，整私底下一度抹到我。哇！我哋暫時開幾多包？5包都係得一個 hit 嘅，有冇咁渣呢一個？我聽人哋起碼有張 AR 同埋一張嗰啲 SR 嗰啲嗰啲咩？係咯 SR。嗱，我可能我而家因為放假，所以就有好多時間拍片啦。咁我可能都會出多2條 YouTube 片嘅，有張 mix。咁如果你都撳埋個鐘仔，咁我出片你都可以知啊嘛。跟住我哋而家可能會 review 啲鑑定卡啦，我都講咗啦。仲有咁又可以，仲有乜嘢好做啊？我知去 car show， 我之後可能去 car show 咧，都會拍個 vlog 俾你哋睇下。嚟緊27號有個 car show 喺岸地度。又係呢張嘅，Last Pack Magic， 哇，好渣呢盒卡，全日包慢慢嚟，好。咦，冇好嘢嘅，好啦，呢一張唔有得套。今日係蝕得好慘啊！將 Pro 開埋佢啦，今日係蝕到渣都冇得剩啊！呢個係靚過之前個，即係個質地。我攞太即興呢個俾你睇下。好，咁之前呢個係你 feel 到咧，佢呢個係滑啲同埋硬啲，呢個係蟹啲，但係呢個靚好多。
隻耳背。跟住好啊，今日就係咁多。今日就咁多啦。如果你中意我呢一條片就 like comment 咯 ，share 埋俾你啲喺外國嘅 friend，咁佢哋都可以喺我 eBay 嗰度買下啲卡。你話今日點？我覺得我好黑仔咯，其實。好啊，拜。